曼聯對住西咸咧，果然就踢咗啲西波出嚟啦。咁呢場就1-1啦。你話失唔失望咩？當然就非常之失望啦，仲要咁深夜去睇呢場波啊。咁但係1-1又幾合理喎，因為曼聯咧，你話值唔值得贏波咧？我覺得唔值得贏波。呢場波和波真係一個合理嘅戰果嚟。咁呢場波咧就最大嘅驚喜或者真係好驚啊！呢樣嘢咧就係嚟自呢個希雲啊，踢呢個中堅啊，真係完全估唔到。咁應該就迪列特咧就有啲傷喺身啦，咁所以呢場波咧正選後備都冇嘅。咁都好大膽啊，摩連，因為用咗呢個希雲咧就踢呢個正宗嘅中堅咧，其實真係好少有，好少呢個踢即係左右兩邊都 OK 啊嘛。佢要擔正踢呢個中間咧，就真係要好大膽啦。第一件事個領隊好大膽啦，第二件事個球員都要好大膽先可以做得到。結果呢場波就踢咗半場就被換走啦，咁就攞面黃牌。咁佢啦，咁拍住蘇爾同埋呢個馬沙拉維就踢呢個三中堅，前面繼續係般奴再加卡斯美路啦，左邊就係達洛特啦，右邊就阿麥。安保姆就拍住呢個古拿傷愈復出啦，之前個頭整親啊嘛，呢場波踢翻個正選，咁前面繼續係舒克斯嘅。呢場波人哋對面咧就冇咗帕基達，因為上場對利物浦攞紅牌咧，呢場波就停賽嘅。咁對方咧就已經冇咗個靈魂人物咁，但係曼聯咧又唔係好佔優，我自己感覺上啊。上半場有幾下嘅埋門啦，包括咗嚟自呢個安保姆嘅擋射啦。俾阿希魯拿擋出啦，另外亦都有舒克斯嗰下大髀落埋去俾阿雲比沙卡護空門啦，再加上般奴嗰下嘅呢個單車式啊，射波就最終僅擦柱出界，3個攻門咧就最近況我自己印象當中啊，但係就感覺上咧個侵略性唔係好大啦，幾個球員都似乎都唔係踢得好好，包括咗復出嘅古拿，因為古拿感覺上嘅狀態唔係好好啦，同埋即係對方咧就團重兵喺後場方面，所以其實咧都冇乜機會咧可以就射到波，反為佢哋打防守反擊，韋斯咸方面咧就有幾下嘅攻門啦，包括咗有一下就雲比沙卡就右邊打穿咗傳翻出嚟啦，對面嘅費蘭迪斯啦，呢個18號仔啊，就射咗腳，不過就俾卡斯米魯閂到嗰下波，其實都打得好穿嘅，但係就最後就印象中就係呢個埋門比較就近步啊，西咸方面啊，好啦，去到下半場啦，幾經艱苦啦，靠就大碌咧就射入咗，嗰個波都有啲好彩啦。卡斯米魯嗰下即係其實本身阿麥開始嗰下波有少少醫院，卡斯米魯就夾硬抽埋中間散中人，結果就益咗大碌，嗰下波都 OK 啦，立得定再射入。其實嗰下之前其實佢好多下都係攝埋咗中間，如果大家有睇直播留意到嘅話，其實呢場波咧就即係阿摩連嗰個戰術方面係想人多蝦人少佔優嘛，所以其實佢就將啲翼位就擺埋去攝埋喺中間。呢場波即係大陸咧就擺咗埋去中間嘅位置都幾下噶啦，都幾明顯。即係去到58分鐘呢一下咧，就終於就收成正果啦，可以話亦都把握到呢個機會。之後咧就好快啦，佢入咗波之後10分鐘就被換走啦，換咗多古入嚟，都係累鬥累啦。加上就換咗烏加迪入嚟收起咗古拿狀態呢場唔好嘛，就收起咗佢啦。跟住再收起埋舒克斯，就換咗梅森曼入嚟。變相咧，般奴推前咗佢，加梅森曼再加安保姆踢個3叉戟啦。跟住令到烏加迪咧就同卡斯姆繼續踢個防中位置，多古就取代翻大洛特咧就踢個左邊，感覺上有啲進退失據，我自己覺得。因為咧其實你要有翻個舒克斯喺前面去停波，當然佢嘅體力係有翻咁上下啦，但係你搞到前場方面咧，就算你兩邊做到啲波咧，你都係感覺上都係攻唔入去，問題就係領先住一球入唔到波，變相去到最後咧，就因為防守嘅失誤咧，就導致馬加沙咧就入到波喺個尾處執漏，其實嗰下保雲咧頂嘅時候已經基本上都入噶啦，唔係馬沙拉維護空門救翻出嚟咧，已經基本上已經入咗啦個波，救翻出嚟又救唔到，結果咧就益咗阿馬加沙就射入咗，加盟韋斯咸
之後嘅第一個入波嚟。其實韋斯咸本身都唔係好多攻勢啦，咁啊，但係追成1-1之後咧，仲有啲機會可以反擊。哇！保雲嗰下傳中波真係驚到咧，即係臨尾嗰下佢過咗蘇爾嗰下喺韋斯咸嘅進攻右邊嗰下出埋嚟，真係好彩阿木就包得到嗰下波，如果唔係都基本上都輸咗90%。嗰下波都幾驚，又係好似即係過我啲套路啦，即係領先一球唔掂，跟住乒乒乓乓俾人打翻2球轉頭，咁啊最後導致輸波呢場波。所以我話點解好失望嘅贏唔到，但係和波都好合理，因為曼聯基本上差啲輸埋可以話。咁好啦，呢場波成場波嚟講，首先第一個就講下希雲先啦，因為呢場波都即係好令人意外，我都從來都冇諗過，即係之前咧後備都冇份落場嘛。呢場波要佢擔仗踢過一個咁重要嘅位置，所以阿摩連冇特別提到呢樣嘢啊。咁我唔知，因為我錄條片嘅時候就冇講到呢樣嘢。咁啊，佢又踢半場啦，但係都幾驚嘅感覺上，因為一來佢啊，你 feel 到佢好緊張啦落場嘅時候；二來咧佢企啲位唔係好好，因為佢未試過踢一個正中堅咧，佢好多時候都走埋去包啲波，兩邊咧包咧變相咧就俾人拉扯咗出嚟，中間有得空位，同埋感覺上就算你拉扯咗出嚟，你要好有信心清到個波或者攞到個波，呢一個係一個踢一個中間中堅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咁但係似乎佢有啲波咧都係可能6-4波、5-7-3波，佢都未必係好有把握嘅。咁所以咧，變相感覺上咧有啲牙煙，我自己睇落去嘅時候啊，咁特別係佢要抹住對面嘅哥倫威爾遜咧就難，因為對方都大份噶嘛，都好難搞嘅，所以都要出晒手出晒腳嘅。咁啊結果咧就喺7分鐘俾阿保雲拉扯出嚟，嗰刻攞黃牌咧，其實有啲不智啦。第一件事就俾人拉扯出嚟，第二件事佢落腳慢嘅 late tackle 嚟嘅，嗰個波咁樣瞓落去咧，咁球證俾一面黃牌7分鐘嘅喎。係咪開波7分？除非佢係半單刀，係咪冇辦法要出腳啦？個黑波唔應該出腳啦。第一件事輸經驗，第二件事個位置唔係咁好，所以其實都有啲牙煙嘅感覺上啊，見到佢。但係踢落後半 part 上半場後半 part 好啲，係啊，一開頭嘅時候非常之緊張啦。咁直頭連波都唔係好夠膽攞，我自己 feel 到。咁都係一個好嘅經驗嚟嘅，但係似乎即係阿摩連有啲踩鋼線啦，即係。俾咗呢個球員落嚟，即係踢得好又好嘅，踢得唔好隨時咧都會影響好，即係打擊好大嘅。有啲咩意欲咁呢場波慶幸咧就冇咩意外發生喺佢身上。如果唔係咧，對佢打擊嚟講就咁大咧，對個年輕球員嚟講，你咁俾咁大個責任佢咧，其實係困難嘅。我自己覺得，如果俾我揀，我都未必會擺佢去踢一個正宗嘅中堅。咁當然，其實你喺陣中冇咩人可以選擇啦，因為佢又比較高大啦，佢嘅攔截能力會好啲啦。你就算擺馬天尼斯落嚟唔夠高嘛，咁所以都係弊嘅。你要踢3中堅嘅話，你除非踢4個中堅係咪？咁但係你3中堅別無他選啦，即係除咗佢就結果就下半場會咗約羅入嚟啦，約羅就會好啲，因為起碼佢經驗上同埋佢個實戰能力會強好多，因為佢始終經過大半季嘅洗禮啦，可以話咁，所以其實佢會 OK 啲。咁但係佢又陷入信心危機嘛之前，咁所以其實可能阿摩連就係權衡之下就擺咗希雲落場，不過就我自己覺得就唔係一個上算嚟嘅。好啦，咁啊，除咗佢啦，另一個咧呢場踢正選嘅古拿啦，咁啊呢場波其實佢狀態唔好啦，好明顯，即係因為冇踢幾場，冇踢2場，咁啊對愛華頓同水晶宮都係冇踢嘅，咁呢場波要佢踢翻即刻踢正選，我自己覺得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因為其實上場大家即係估唔到之下贏咗水晶宮啦，仲要作客，咁所以其實喺前場方面，你加埋 Mason Mount，其實我覺得夾得咁好咧，你不如俾佢試多一場，係咪？咁結果呢場 Mason Mount又落翻去踢後備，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唔合理嘅。咁啊，因為冇可能佢一正選出嚟，佢就擺翻去喺度嘛，係咪啊？即係阿古拿講緊，即係傷愈之後就擺翻去喺度。其實你可能俾 Mason Mount 試下，跟住先慢慢用古拿嚟適應翻個比賽節奏會好啲。咁呢場波，我覺得呢個位置感覺上有啲心急啦。第一件事佢好翻就要俾佢出啦，係咪？咁當然佢係有質素嘅，但係好明顯佢狀態不足之下，好多時候推甩腳啦，自己去踩啲波啦，其實幫唔到對球隊嘅。咁呢個係阿摩連嘅選擇啦。咁當然我依家咁講就馬後炮咁，但係其實都好情有可原嘅，即係你擺翻 Mason Mount加安保姆再加舒亞斯係咪？咁都係好合理嘅。咁啊結果就佢踢唔足啦，踢咗77分鐘啦。
咁另外就舒克斯啊，呢場波我感覺上去feel 到佢有啲信心啊，上場入熱波之後，所以佢其實有啲彈傳啊，攞住個波啊，出嚟迎波係好咗好多。雖然呢度咧就俾咗5.8分佢，但係我覺得佢比起之前咧係好咗嘅。係咁當然機會唔多啦，呢場波淨係得嗰下大髀空落嚟撞到，跟住俾維比沙加護空嗰下波啦。咁其次就唔算特別好多機會，但係佢個串連係比之前好咗好多，即係起碼佢知道適當嘅時候走落嚟幫波啊，鬥兩下傳兩下係好 OK 嘅。咁但係佢就冇深入到啲位置去插入去，咁所以其實反為係兩邊翼位插入去多啲，加安保姆同埋古拿，佢就比較多啲出嚟攞波舒克斯。咁安保姆呢場波就好無可奈何之下咧，就要踢足啦。咁啊〜上半場有下有威脅嘅埋門啦，咁啊，但係就其實其餘時間感覺上都唔係好多機會可以俾佢發揮到啦。我覺得，因為韋斯咸方面打密集咧，其實都唔係好多空位俾佢同阿麥去做好多嘢，好多時候係印象中就阿麥就落咗黑底線啦，就係大髀撞到嗰下啦，咁嗰下就喺右邊。即係沉到落好大嘅位置，咁啊，其餘時間都冇乜，咁啊，下半場更加體能下降之下，其實佢都辛苦，即係右邊見佢，左邊亦都見佢，咁啊，大陸啦，大陸就入到波啦，呢場波，咁啊，其餘時間都冇咩特別可以好講，我覺得，即係除咗嗰下攝埋嚟，同埋之前有幾下都走埋嚟。咁都係，如果相比之下，佢一定好咗好多股呢架球。咁啊，問題係左邊佢都要叫翻去右腳，好多時候有試過左腳硬出波都個即係咁出嚟個效果咧，又未算係太好啦。咁但係都有好嘅嘗試，起碼好過多股用翻自己左腳出去。你見到出個效果完全係太大力嘅。咁啊，另外般奴。呢個都係我另一個樣嘢想講，就係你見到佢即係球證有幾下犯規，開波初段冇吹到咧，咁啊結果咧佢就有啲猛啦，開始咁啊，亦都令到佢燥底之下咧表現唔係咁好啦，嗰下拉射射唔到啦，下半場有一黃金機會，去到尾段1-1嘅時候。佢就走空咗，背住龍門。其實佢係太心急，我都射咗喎，咁急做乜嘢咧？即係阿希路布下都未出到嚟，佢就轉身抽咗冇雷公，未抽到好高個波。其實嗰個波有啲機會，佢如果好似平時咁冷靜啲咧，相對上冷靜咧，其實可以攞咗落嚟，甚至乎佢會射得好啲。嗰嚿波就係源自咧，佢成場波嘅情緒唔穩定咧，結果令到佢就射得好曳，加上佢即係體能下降啦。另一樣嘢就係跑動咁多，去到尾段嘅時候，隻腳都唔係好聽晒。咁嗰嚿波嘥咗機會啦。你見到即係阿摩連喺場邊都即係揞晒頭，跟住起碼撳低呢個波仲有啲威脅，即係完全好似幫人解圍咁。嗰下波都幾嘥，咁又係情緒牽引住佢啦。咁同埋其實都幾多斷纜㗎，即係阿般奴喺中間方面。咁呢場波就不過不失啦，我自己覺得都係一貫咁樣踢咗落嚟嘅。咁啊，其他嗰啲就唔太講啦。唯一想講咧就係三中堅啊，馬沙拉維呢場波咧，其實鬥好多波。呢場波係即係顯示到個狀態翻嚟好多。因為即係可能中間嗰個比較幼嫩啲啊，無論係希維或者約羅啦，咁所以其實佢好多時候包啲波包埋嚟咧，都係靠佢。咁嗰球波護空門都冇辦法啦，我覺得你都唔可以要求太多，佢踢得到出嚟都唔關佢事。咁啊反為咧，即係嗰球唔關佢事咧，其實關阿麥事。好明顯佢係睇緊波。你如果大家有留意下或者睇翻highlight 咧，佢係完全冇 mark 過人，直至即係對面咧阿馬加沙走上嚟嗰下，佢先意識到啊，原來有個人喺度。即係呢下波完全好明顯嘅睇波，其實唔止一球係咁啦。同埋即係佢企個位置就係禁區入邊啊嘛。其實有幾下個球都係企嗰個位置，佢都冇側邊身邊冇人，佢都冇去意識到嗰樣嘢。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喺防守方面係有一個漏洞出嚟，同埋禁區邊係冇人㗎。係啊，即係如果啲波彈咗出去咧，韋斯咸方面啲球員可以好輕易起到腳嘅。咁啊，呢幾個就係嗰啲問題出現啦。好啦，咁啊。呢場波啲射都好亮麗㗎啦，即係曼聯方面啊，好多攻門啊，expect 得高好高，我話17次埋門。
咁啊多韋斯咸啦，咁啊係深入對方禁區咧，就其實都幾多，有成30幾次我印象中係我睇過，咁啊結果咧都係1-1嘅，咁啊控球6成半啦，咁啊都係好多噶啦，咁但係問題係你係冇咩威脅嘅埋門啦，做唔到出嚟啊，結果都係徒勞無功啦，可以話。咁啊，聯賽博方面就之前有啲人 FF 啦，又話咩升上第5啊，都唔好諗啦，係咪？我覺得即係你咁跳脫狡猾的槍咁啊，都係喺中游位置都係好合情合理嘅。咁啊，結果呢場波咧就曼聯就和咗波啦，咁啊6場贏波4場和4場輸，咁啊22分啦，有幾隊22分就得失球差額咗正負數咧就係正1啦，而家得失球差方面咁啊壓過利物浦，咁啊排喺第8位，咁啊白禮頓都係22分，咁啊其實中間都咬得好緊㗎啦，車仔就輸咗俾斯聯啦，咁亦都係得翻24分，原本贏波就同佢同分嘅，咁但係都唔好諗太多咯，我覺得都係逐場逐場你慢慢踢好啲個，唔好諗個排名，因為隨時都變得好大好大好大，咁啊你見到22分啦，咁打落咧，其實你19分，即係爭嗰3分咧，都去到14位，般尼茅夫啊最低都，所以其實你即係贏輸咧係好緊要嘅，即係個波幅啊方面會跳得好勁。咁啊，韋斯咸方面就攞到寶貴嘅1分啦，咁啊繼續排喺個尾3嘅位置啊，咁啊跟住就搬嚟同埋狼隊啦。咁啊，賽後阿摩連講嗰啲咩咧？佢就接受 Sky Sports 嘅訪問啦，就話唔夠穩定啦，球隊方面啊，咁啊曾經有個好好嘅時刻啦，咁但係即係失咗波之後咧，就係完全失去咗嘅控制啦。咁啊，其實應該要即係完結個比賽，殺死個比賽，入咗第一球波之後，咁好明顯係做唔到啦。好多時候都即係冇乜機會錯咗到出嚟，亦都係把握唔到啦。咁啊，結果就失咗2分啦，都唔係，我得到1分啦，不如咁講，係咪？咁啊冇咗啲 second ball 啦，咁啊亦都係控制唔到個比賽啦。咁其實運用個皮球方面可能要好啲嘅，咁但係就做得唔係咁好啦。咁啊控球方面啊、傳中啊等等都係唔好啦。咁喺禁區入邊能力不足啊，即係冇辦法再攻門啊、破關啊等等啊，都係嗰啲嘢啦。講到咁啊，每一場波都好重要，呢個即係阿媽係女人嗰啲啦，咁啊需要贏波啊等等啦。咁啊，大陸隊都要講到好失望，我哋應該係普遍咧，無論係球員球迷咧，都係覺得係㗎啦。咁啊，顯現到咧，即係好明顯就本身咧就可以控制到比賽，特別喺奧脫福方面。但係咧咁樣失完波之後咧，就感覺上好心急啊，成隊波都咁特別係去到83分鐘先失啊嘛。咁所以其實控球方面失咗，反為韋斯咸咧去到尾嘅時候咧，有好多嘅機會，甚至乎贏埋添。咁大致上都係佢講嗰啲都係啦，冇咗控制啊，失去控球權啊等等啦，都係呢一樣嘢啦。咁佢講到啦，自己入波好好啦，咁因為即係好耐冇試過入波啦，印象當中係咪今季第一球咧？咁啊，所以其實都對佢嚟講又係即係振奮翻自己嘅士氣啊，可以話佢同舒亞斯啊上場入咗波都係破翻入球方啦。唯一呢兩樣嘢係會比較好啲，即係對球員方面嚟講啊，即係個別球員。咁但係你要即係成隊波，即係好似如所講啦，要入前4前5咧，其實都唔可以失太多分啦。咁但係曼聯持續都係咁樣噶啦，咁都冇辦法噶啦。大家都要接受，因為即係你一正選唔得。你換啲後備落嚟，即刻打亂波，再加上體能下降咧，會有好大嘅變數啊，甚至乎唔俾人追和啦，甚至乎輸埋。咁呢場波亦都係冇用到文奴啦，唔知點解係寧願用烏加迪都唔用文奴去落場，咁啊真係輸到硬晒啦，可以話。賽後啲 Athletics 啦，都係即係我哋所講嗰幾個 point 啦，咁啊包括咗即係古拿嘅回歸啦，希雲咧喺呢個正中堅位置就踢成點啦，咁啊呢邊就大致上啲數據頭先亦都係有講過啦，17次埋門就4次做目標啦，韋斯咸就11中3啦，咁。好啦，咁啊講翻呢場波原本有好多憧憬噶嘛，大家都話都唔好諗咁多啦。咁啊之前對熱刺同埋諾定咸都唔有機會上第2啦，咁呢場波有機會上第5啦，贏咗韋斯咸嘅話，咁但係通通都係付諸流水嘅，咁啊大家唔好咧就支持太多啦。
咁啊其實都即係要接受曼聯咧嗰啲飄忽咧海鮮波咧就經常會發生啊，特別係即係你拿住呢一紮嘅球員啊。咁啊古拿方面咧就愛華頓同水晶宮缺席咗2場之後咧就回歸啦。咁其實佢會阿摩聯賽前有講到佢會 create 啲 momentum 啊，會有啲帶嚟啲動力啊，會解決到嗰啲問題。咁但係事實上呢場波反映唔到出嚟，相反 Mason Mount 落到嚟，其實交咗2個波，你已經 feel 到佢係會好啲，因為起碼始終佢近期有踢啊，有啲比賽狀態啊。咁啊，所以古拿呢場波就幫唔到手，甚至乎會影響咗一球隊嘅運作添，因為佢好多時候都想自己表現多啲。咁啊推甩腳啊，殺嗰啲機會啊等等。咁呢場波有3次埋門啦，咁啊都係嚟自禁區入邊，不過都係過唔到韋斯咸個銅牆鐵壁啦。嗰條血肉長城咧，好多時候都省中咗佢。咁呢度就講翻就用達洛特咧，就點樣入波啦？呢度就唔詳細交代啦。咁啊，另外咧就會講下希雲咧係咪一個好嘅 option 咧？咁啊睇呢個中堅嘅位置。咁頭先都咧有講到啦，咁呢場波就係佢啦，拍住馬沙拉再加蘇爾啦，即係2個比較有經驗嘅球員咧夾住佢，咁但係其實都有啲險象，因為始終咧條防線俾人拉扯咧，佢係最影響嗰個嚟嘅，咁所以其實佢嘅表現好壞咧係足以即係會導致到曼聯嗰條防線係會點樣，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好大膽啦，即係第一次英超正選上陣踢個中堅嘅位置。咁呢度就有解釋到咧，即係阿摩廉點解用佢啦。咁啊，之前亦都有講過啦。咁啊，因為佢嘅攔截能力會強啲啦，咁啊，佢起動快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即係冇得選擇之下都要用佢。咁但係你似乎都唔係好鉗制到哥林威爾遜啊，同埋呢個保雲啦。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其實如果有得揀嘅話，即係睇下嗰幾個中堅嘅情況係點啦。咁啊，包括咗迪列特啊，同埋麥加亞等等啦，就會唔會OK 啦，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都要諗辦法咧，嗰個正中堅位置咧，即係下場點樣處理啦。咁啊，值得提就係對面嘅雲比沙卡啦，咁呢場波我自己覺得踢得好好嘅，即係有啲傷心嘅，見到即係冇咗呢個咁好嘅球員咯，即係佢唔係啲好 sharp 嘅球員，但係你要去做到嘢嘅時候，佢做得到護到空門啦，啲波入到禁區佢攔截好盡啦，咁亦都係即係瓦解咗好多機會啦。咁其實呢場波亦都有啲壓到上嚟添，咁係啦，咁啊有啲好嘅球員咧就走咗啦。咁當然你對翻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唉有少少失落啦。咁啊最後就講下嗰個賽程啦。咁啊嚟緊咧繼續係深夜西波啦。嚟緊2場都係深夜4點嘅香港時間。咁啊〜呢場就我自己覺得就有啲驚驚地嘅，因為嚟緊對狼隊咧，就狼隊今季就係獲得2場就未贏過嘅，咁啊真係千祈唔好借啊！呢場波真係，如果唔係對呢個信心會打擊好大嘅。咁啊，依家就驚定先啦，咁就即係呢啲要贏對住下游要贏嘅波，好多時候曼聯都會出事嘅。咁就即係千祈唔好啦，咁啊同埋睇下個中堅方面，正中堅咧會係究竟會出邊個啦？咁啊對狼隊啦，咁其實就好近又對狼隊，因為呢場踢完之後咧，就係呢個大除夕夜咧，同樣都係凌晨4點15分，又係對狼隊，咁啊先作客後主場，咁啊期間就會背搬尼茅夫啦、維拉啦，同埋呢個紐卡素。咁啊，大部分都係凌晨4點啊，除咗對維拉嗰場作客咧，就係凌晨0時30分嘅啫。咁啊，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如果冇興趣就可以早啲瞓啦，有興趣就好似我咁啦，繼續睇呢個深夜西波。咁啊，嚟緊雖然對榜尾，但係都有啲驚嘅。咁啊，希望可以曼聯順利可以全取3分啦。咁啊，下集再見，拜拜。